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頻道，我係今期主持人昌少啊。我哋依家咧喺迎海林區咧，同大家拍攝一套咧最平嘅一個咧大三房啊嚇，86個平方嘅一個三房，308000啊。3間房咧東南坐向，太陽咧全部會照射翻入嚟，露台咧係一個東北坐向嚇，所以咧佢整體嚟講咧係非常之 OK 嘅。樓層咧都係屬於一個中等嘅樓層。咁呢個單位嚟講咧喺我哋迎海林區啊，308000嚟講咧都仲算係咧性價比咧非常之高嘅一套單位。咁呢個單位入邊嘅情況到底係點嘅咧嚇？跟住我哋鏡頭去睇下先啦。好，咁我哋到咗呢一個單位入邊啦，我哋啲總高樓層係30樓嘅，我哋咧係位於14樓嘅位置，3梯8伙嘅咁樣嘅組成。我哋呢一個建築面積咧係86點幾，差唔多係去到87個平方嘅一個三房。露台咧係一個咧正東坐向，3間房咧係朝翻個南向，所以咧佢呢一個單位咧坐向咧係冇任何問題嘅嚇。咁呢個單位嚟講咧，當時業主係住過嘅，咁啊依家咧就將啲所有啲嘢全部搬走，就咧攞一個吉屋出嚟預售嘅。咁啊，我哋呢一套單位嚟講，86點幾個平方，同一個坐向中等樓層，308000咧，目前咧係冇出過呢個價錢噶啦。所以呢一套單位嚟講咧，佢個性價比係算好高下噶嚇。咁啊，整體嚟講咧，我見到入邊啲單位個情況咧，仲算 OK， 保養得非常之可以嘅嚇。就唯獨咧，我哋呢一個入戶花園咧，就係嗰個頂棚咧，呢一度有些少甩灰嚇。咁啊，到時候叫人哋買翻就 OK 嘅，冇任何欠款嘅。呢個單位睇啱嘅朋友咧，隨時咧都可以做一個交易㗎啦嚇。咁啊，我哋當然啦，交易之前我哋都會再查多一個檔俾大家嘅，有冇任何抵押啊、居住權啊、登記權啊嗰啲嘢，我哋都會查清楚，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呢一啲嘅問題。咁有興趣，我哋又繼續睇下入邊個內容。嗱，我哋依家咧企喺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個入戶花園啦。咁入戶花園嚟講咧，你首先見到咧地下咧好多呢一啲灰塵，仲有啲白灰嚇。咁係因為點解咧？就因為咧呢個天花板咧有些少甩灰嚇喺個角嗰度。咁啊，呢啲係甩灰，我哋入戶花園呢一戶人哋上邊都係入戶花園嚟嘅，所以咧佢係冇嗰啲咩水啊嗰啲問題。咁啊，到時候咧，即係呢度咧。重新叫人哋批翻一層灰就 OK 㗎啦。咁仲有一個問題，你都見到啊，地下咁多灰啦，就係因為咧業主係冇封窗，就做咗呢一啲咁嘅隱形防盜網。一般嚟講咧，我哋入戶花園咧肯定要封窗比較好啲嘅嚇，咁啊就冇咁大灰塵飄翻入嚟。咁我哋封完窗之後咧，我哋就喺呢一度仲可以咧做翻咧我哋嗰啲咩嗰啲鞋櫃啊，定製翻啊嚇，從呢個咧持平就 OK 㗎啦。咁業主嚟講咧，佢又有住過個痕跡，但係咧又冇申請個燃氣表啊嚇。咁啊，可能當時咧就係用電嚟煮餸啦，我覺得係咁樣嚇。咁啊，熱水器就係呢一個位置㗎啦。不過熱水器咧，我見到佢個釘眼咧都冇打過嘅，唔通業主唔用熱水咩嚇？所以咧都呢度係有啲奇怪嚇。咁啊，呢一邊咧就係我哋裝燃氣表嗰個位置啦嚇，就喺嗰個位嘅。OK。咁啊，我哋過咗嚟之後咧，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第二道嘅入戶門啦。咁啊，呢個門嘅後邊咧，嗱可以見到。呢度咧係有一個位置嘅，咁呢個位置咧都係可以咧嚇做一個隱藏嘅一個儲物櫃，喺呢一邊都係 OK 嘅。成個單位嘅總開關就喺呢一度嚇。咁啊業主咧就全部停晒電、停晒水。咁啊我哋依家咧呢個時候咧係冇開燈嘅情況，不過咧俾大家睇下一個真實嘅情況係點樣噶嚇。咁我哋過開嚟睇下呢一個廚房嗱。廚房咧都全部已經係搬走晒嘅，咁我見到咧佢又冇開燃氣，第一個嚇，可能真係用電磁爐嚟煮餸，因為個油煙咧都幾重下㗎嚇，到時候咧要叫人哋稍微清潔一下成個單位個情況。咁當然啦。同中小買樓嚟講咧，你好似呢啲吉屋咧，我哋可以送一個咧大裝即係深度嘅清潔俾大家，唔係大裝修，大裝修真係蝕晒本啦嚇。咁啊呢一邊嚟講咧嗱，我哋呢一個咧佢嘅太陽咧都係有陽光，不過咧佢呢一個坐向係冇照翻入嚟，我哋呢一個係西向，下晝先至會有太陽照翻入嚟嘅。我哋露台就係一個東向位置嚇。咁啊，呢一個就係我哋個廚房嘅一個情況啦。咁啊，整體單位嚟講咧，就係鋪滿晒灰啊嚇。如果唔係咧，係非常之新淨嘅。嗱，咁我哋入到呢一個餐廳客廳個位置嚟講，真係牆身係 OK，牆身係冇問題嚇，冇任何甩灰啊、脫皮啊嗰啲問題，而且都係比較白淨啲嘅。
咁啊，我哋呢一個位置企喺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個餐廳個位置啦。咁啊，餐廳位嚟講咧，你好似呢啲咁樣嘅一個全部吉嘅一個狀態咧，你要搞裝修咧都方便啲，唔使話搬嚟搬去咁啊，呢幅牆咧可以打嘅。呢幅牆咧亦都可以打開嘅，咁啊比較闊啲啦。咁當然，如果你唔打開咧，係咁樣咧都係 OK。呢一度咧擺翻一張圓台坐6個人咁樣咧係 OK 冇問題嘅。咁啊，我哋咧可以見到呢一邊咧都有個插座。咁啊，呢個插座嚟講咧，即係你平時有啲業主好經常咧喺呢一度咧會做一排櫃，由呢一度做一排櫃過嚟。咁啊，然之後呢度可以放翻啲我哋啲飲咖啡啊，有啲朋友中意飲咖啡或者沖豆漿啊嗰啲咧，可以放喺呢一個位置就 OK 噶啦咁我哋再過開嚟之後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餐廳。餐廳個開間咧係一個3米嘅闊度3米個闊度。咁啊3米嚟講，我哋一般咧係呢啲咁樣嘅小三房咧係可以 OK 噶。咁我哋一般坐喺呢一個位置啦，對住個電視機，電視機買個57寸係冇問題噶啦咁啊，肯定有住過個痕跡嘅業主，呢啲燈咧都有標明過咁但係咧佢電視機位咧又冇打釘去掛電視嗰啲嘢包括埋咧呢個廳個空調嗰啲都係冇，所以我唔知道業主當時係咪攞嚟我唔知道佢係可能真係度假用冇咩點搞到就煮餸嗰啲嘢。咁啊，我哋再出嚟睇下個露台先。露台咧係一個朝東嘅坐向，你可以見到我哋個樓近佢樓宇係非常之闊嘅。我哋依家咧咁，因為我哋係冬天啦，冬天嚟講咧，呢個係東北坐向。東北坐向，東北坐向咧就喺右手邊咁樣太陽曬翻入嚟。咁我哋呢個露台嚟講，可能一般係曬唔到太陽就係3間房可以曬太陽咁可以見到我哋咧啱啱好係對住下邊呢一個泳池呢一邊嘅，所以咧兩邊樓宇咧分開咗，啱啱好喺呢個位。如果係其他個兩座樓宇就真係樓蒙樓啦我哋呢度咧仲會闊啲啲。咁下邊呢個泳池嚟講咧係唔可以冇開噶啦，因為全部以前開盤嗰時候做一個擺設咁樓比較好賣啲，咁依家肯定係丟空喺度噶啦咁喺呢度咧就係一條呢條咁嘅鐵鏈晾衣服，呢條鐵鏈就已經生鏽噶啦到時候唔要啦，叫人哋釘翻2個不鏽鋼嘅鐵通喺嗰度。咁我哋呢一邊咧係放洗衣機嘅地方啦水龍頭係有2個嘅，咁到時候咧都可以咧定製一個咧我哋嗰啲洗手台櫃喺呢一邊就 OK 嘅。好，咁我啱先咧我都留意呢間單位咧，我一直喺度諗，佢連窗簾都冇釘嘅喎我唔知道業主咧當時咧可能單單用咗個廚房咁樣，咁但係呢間房咧就有裝過空調拆咗㗎啦，有啲釘硬喺度咁我哋3間房咧都係有太陽照翻入嚟嘅，因為我哋3間房都係朝翻一個東南坐向東南坐向嘅單位。咁太陽啦都非常之舒適啦，照翻入嚟咁我見到咧，我發現咧佢呢一邊咧係有些少咧反緊積水嗰啲問題，咁但係都已經硬咗㗎啦冇嗰啲濕嘅水氣，可能係當時咧即係嗰個局咧呢啲位置咧喺回南天嗰時候積水即係回南天水積到㗎我依家咁咧，佢係已經係完全乾嘅狀態嚟嘅 ，OK 有自然嘅落地窗個玻璃啦，陽光咧都算係非常之充足我哋呢度咧3間房都係東南坐向，早上咧都係有太陽照翻入嚟嘅。一般嚟講咧，呢一度咧係放翻我哋個衣櫃啦，嗰度放一張1.8米嘅床啦，係冇問題嘅。咁我哋所有啲房地下全部都係呢一啲咁樣嘅瓷磚啦OK 好，咁我哋過嚟呢一間房，呢間房咧又比較正啲啦可以見到咧太陽咧係直接咧照翻落嚟呢一個位置到呢一度嘅。我哋依家係早上咧差唔多11點鐘左右啦。咁我見到啦，業主咧都買翻呢一啲咁樣嘅移動嘅呢啲床，當時肯定係度假用噶啦呢間房咧我睇落咧都係冇咩點住過嘅，因為佢空調嗰啲咩嘢都冇裝，窗簾咧咩嘢都冇釘過噶所以咧可能業主當時就係求其瞓一瞓嚟呢度咧買啲餸煮下餸就係咁樣咁我哋過嚟呢個洗手間，乾濕翻嚟3段式嘅洗手間就喺呢一邊咁咧基本上嚟講咧就真係積滿晒灰塵整體嚟講咧係比較乾淨啲嘅。拍完呢條片之後，我都要建議翻業主咧重新咧叫人哋清潔一下，幾百蚊係嘛？清潔一下之後，睇
睇啊都舒服啲啦嚇。咁啊，到時候我哋可以俾個呢個意見嚇。咁啊，整體嚟講係即係冇見過有使用嘅痕跡，只有咧灰塵入住嘅一啲咁樣嘅痕跡。咁呢間房嚟講，嗱業主又放咗一張1.5米嘅床喺呢一邊啦嚇。咁咧基本上咧空調嗰啲咧都係冇裝嘅。咁啊，你可以見到咧都有啲水痕啦。到時候我哋都係要將佢封住，因為咧我哋有啲朋友你知道嚇，唔理係買咗定係冇買咗嘅單位朋友，如果係有預留咗呢一啲咁樣嘅空調孔預留咗呢啲空調孔咧，都係要攞翻啲咩膠紙袋啊，或者我哋嗰啲棉啊，將佢塞住佢嚇，唔好俾佢一有水透翻入嚟。咁啊，你見到3間房咧陽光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嚇，非常之舒適嘅單位。露台咧就係東北坐向，3間房係東南咁啊都仲算 OK 嚇，整體嚟講。咁所以咧呢一個咁嘅單位咧都係比較算係性價比高嘅，老實講嚇，因為我哋喺位於營去南區呢啲咁嘅位置，呢個單位咧業主當時買翻嚟嗰時候係去到9000幾蚊一個平方，你計下啦，86個平方都要去到咧大幾十萬，咁啊依家咧直接咧真係跌到咧30.8萬呢一個咁嘅價錢，咁啊對於佢呢個單位嚟講性價比係極高嘅。咁啊當然啦，呢個單位啱先同大家講咗啦，都有一些少缺點。咁啊入戶花園嗰度嘅天花板咧要執一執，不過喺大陸執呢啲嘢就唔貴啦，幾百蚊就可以搞掂。咁仲有個廚房啦，油煙多啲咁仲有啱先個主人房下邊個窗台嗰度咧，都係要叫人哋重新批翻啲灰重新批一下嘅。咁除咗呢一啲嘢，你就係要佈置翻成個單位嘅家私家電。咁啊，成個單位家私家電嚟講咧，我粗略同你大家估計3到5萬蚊可以搞掂下。咁你買翻一啲全新嘅家私家電，重新執一執，呢個單位我幫你計齊，全部包齊35萬，買翻自己全新啲嘢，執好自己中意啲嘢，我覺得都係值嘅。喺營海南區嚟講，呢一種座向咧依家現時個價錢咧都要去到咧33萬幾、34萬嘅咁樣個價錢有而且係樓層矮啲嘅，唔一定有太陽咁舒適啱先嗰3間房都有陽光照翻入嚟，所以咧整體嚟講呢個單位性價比係極高嘅。咁當然啦，電視機前嘅朋友，如果你哋係唔得閒過嚟呢一度幫手執呢啲嘢咧，全程倉少會幫大家去跟進呢一啲嘢。你有啲咩需求，有啲咩嘢你可以同我講，我哋咧會幫你揾師傅幫你搞啲咩嘢，然之後咧你要求點執，我哋咧都會全程幫你監督好嘅作為一個協助。所以咧大家唔使擔心，好多同倉少買咗樓嘅朋友睇樓冇睇咁長，售後做好多啲嘢，我哋係服務到位嘅，所以咧大家唔使擔心呢一啲問題，唔會話買咗樓之後就唔理你啦結束㗎啦，都唔會咁樣，所以大家放心啦好啦，咁呢個單位嚟講咧就已經係介紹完㗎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掃描我哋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倉少約睇樓啦。咁如果係要睇樓，我哋係可以做到一個咧專人專車嘅接送服務，去到深圳咧各關口車大家過嚟睇樓。睇樓期間我哋係唔收任何費用嘅，唔理係埋單定係唔埋單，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呢一個問題。OK， 好啦，咁我哋今期講得差唔多。如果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大家喐下發財嘅手指，幫倉少點翻個訂閱。你哋嘅支持呢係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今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